各位網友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日本經常食到嘅家常小食，就係玉子燒。我相信好多網友都食過呢一個小食㗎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呢一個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材料方面呢，我就預備咗有3隻雞蛋、堅魚粉1/2茶匙、味淋1/8茶匙、糖1.5茶匙、熱水2茶匙、鹽少少。而家就等我先嚟處理咗啲材料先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先將2茶匙嘅熱水倒落去啲糖嗰度先。同埋味淋都倒埋落去啲糖嗰度，然後一次過就將佢攪勻佢。主要個目的咧就係將所有嘅調味料混和同埋完全溶解佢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啦，我哋要將呢個混和咗嘅調味料放落去啲凍水嗰度。主要目的咧就要將佢盡快冷卻咗佢先。好啦，喺呢段時間裏邊咧，我哋要將我哋早前預備咗嘅3隻雞蛋咧發勻咗佢先。跟住我哋就將頭先冷凍咗嘅調味料慢慢倒落去啲蛋漿嗰度。嚟緊而家我哋呢個動作咧，就係要將啲蛋液經過隔篩隔一隔佢。咁呢個動作主要嘅目的咧，可以令到咧嗰啲蛋液一陣做玉子燒出嚟咧，個質感更加嫩滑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所有嘅準備功夫已經做好咗啦，跟住落嚟我哋就會開始開爐做玉子燒啦。而家我哋先嚟預備一啲嘅油，然後一張嘅抹手紙摺成細細張啦，跟住我哋就浸落啲油嗰度，然後就搽落去個煎 pan 度。而呢個方法主要嘅目的咧，就係要控制嗰個油嘅份量，就唔會有太多嘅油喺個煎 pan 度啦。而家開咗個爐先，然後就搽上適量嘅油啦。個煎 pan 基本上平均咁搽一浸油上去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唔好開咁大火啦，慢慢等個煎 pan 熱咗先。跟住我哋就倒1/3嘅蛋漿落去。搖一搖嗰個煎 pan 啦，等嗰啲蛋漿就平均喺個煎 pan 上面咧。我哋等一等佢先嚇，因為個火都唔係好大而家。稍為等啲蛋漿慢慢凝固咧，我哋就用一個鏟慢慢兜一兜起佢。順住一個方向，慢慢捲起佢，慢慢捲，慢慢捲。好啦，就係好似而家咁樣嘅樣。跟住我哋再喺個煎 pan 上面再搽一浸嘅薄薄地嘅油啦。與此同時，我哋將頭先煎咗嗰一條嘅玉子燒向前推。咁我哋騰出翻一個位置咧，再倒另外個1/3嘅蛋漿落去。我哋要俾少少耐性，等啲蛋漿第2次倒落去嘅蛋漿，等佢慢慢凝固先。
嗱，啲蛋漿咧，慢慢咧開頭倒咗落去嘅時候咧，佢會微微向下流。跟住我哋就將頭先我哋再捲佢咧，而家再加一浸嘅油上去個煎廳度，均勻啲搽落個煎廳度啦，然後再倒埋餘下嘅蛋漿落去，將個蛋漿咧攝落去早前已經煎好嘅玉子燒嘅底部嗰度，俾少少耐性啦。我哋都係一直都要保持細火。跟住又重複個步驟啦。咁而家就大功告成啦，係咪好容易咧？好，我哋攞過嚟倒起佢先。而家我哋將條玉子燒擺落隻碟度先。哇！大家係咪覺得好靚咧？切開俾大家睇睇。今日我呢個嘅玉子燒又搞掂啦，係咪好容易呢？其實呢個玉子燒嘅調味料份量咧，可以因個人嘅口味嚟要作出適當嘅調校㗎。呢個玉子燒簡單得嚟又好味，平時做下午茶、凍食、熱食都一樣係咁好食㗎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而家我就食嘢先啦，聽晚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好味又貼地嘅餸菜啦。咁我哋聽晚再見啦，拜拜。